想屋企溫馨啲，就盲目將全屋嘅燈轉晒做黃燈。其實真正嘅氛圍感唔係靠單一嘅色調，而係靠色溫配搭同埋呢個分層曝光。Hello， 大家好，我係築匠阿 King。好多人咧買齊靚家私，但係夜晚一開燈個 feel 咧就唔啱。但係有時太過刺眼咧，又似 office 喎；有時咧太黃咧，又似呢個舊式嘅酒樓。有質感嘅空間係識得切換情緒嘅，好似廚房嘅備餐區或者化妝區，我哋會建議用4000K 嘅自然光。但去到客廳同埋睡房呢啲俾我哋放鬆治癒嘅地方，就一定要推薦用呢個3000K 嘅暖光。除咗揀啱色溫，另一個係營造氣氛嘅關鍵係呢個分層曝光。屋企燈光之所以刺眼突兀，係因為太過依賴天花嗰盞大燈，所以想營造嗰種令人想留低嘅舒適感，秘訣咧就係將光線嘅重心壓低，由照亮全屋變成點亮材質。利用呢個隱藏燈帶喺呢個木紋櫃底或者係呢個石材電視牆做呢個滲光，光線咧唔會直射對眼，而係輕輕咁樣渲染喺材質嘅紋理上面，成個空間即刻會變得有立體感。再配合一兩盞燈打落掛畫或者植物嘅射燈，成間屋咧就會呈現一種光影交錯嘅層次，令你喺不知不覺間將忙碌咗成日嘅步調慢慢咁樣放低。燈光做得好，空間先至有靈魂。想知道點樣用光影提升你屋企嘅質感？帶埋平面圖上嚟屯門展廳揾我傾下啦〜